何文田村嘅居民最關心咩議題啊？其實就係咧，何文田村咧，其實成日都爆呢個鹹水喉咧，呢個維修時間都比較長嘅。咁其實我哋都非常之關心呢個爆鹹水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喺22年啦，都收集好多居民嘅意見啦。咁我哋23年收集完意見都向房署積極反映呢個問題啦。咁都多次同呢個房署嗰邊溝通啦。究竟我哋呢度有冇機會啊，可以做一條獨立或者後備嘅供水系統嘅？咁都水務署都好積極回應嘅。咁已經批咗呢條，我哋喺呢個大約呢個位置啦，喺彩物樓附近增加呢個獨立嘅供水系統。所以我哋都係衷心期待咧，呢度咧真係可以有一條獨立嘅鹹水喉水管，咁咧就供何文田村嘅居民使用，讓到咧村民呢個比較困擾嘅問題咧比較有效咁解決。冇錯，咁我哋都會持續繼續跟進呢個工程嘅進度。咁最新消息咧，一定會向各位街坊啦、市民去匯報翻我哋嘅情況嘅。咁我哋繼續去反映居民嘅心聲，多謝大家。